咁首先我係你個 fans 啦，咁佢都係你個 fans 咯喎，因為你嘅直播間讓我哋認識咗，開頭我都要好感恩你，而家都係要感恩你，但係我而家要求助你啊，你唔幫我約佢上嚟傾傾，我約佢上嚟一齊傾傾，否則話我真係唔掂啊！哦，即係約佢上來傾傾喎，你約咗佢上來傾傾係咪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傾乜嘢啊？咁佢而家要我孭飛喎，好多嘢我孭唔起喎。咁你當時你唔係話應承孭飛嘅咩？好似你話應承咗嘅喎，你話即係可以接受呢個女人嘅喎。咁我孭飛有個前提啊，咁你冇過分啊嘛，太過分啦，我感覺佢。點太過分啊？因為連上嚟一齊講定係點樣？你講住先。你叫佢哋慢慢一齊講啦，有乜事大家攤開講啦，反正我唔想同佢一齊過日子噶啦。咁無啦啦，點解唔想同啫？係咪先啊？都有咗 BB 咯，有咗問題，佢呃咗我啊！咁你唔係話可以過啦咩？佢唔願意嫁俾你咩？又唔係咁，即係上次係咪講個月開頭佢講話佢係95年噶嘛？咁第一次我同佢認識嘅時，我話好似你唔似95年喎，你個而家咁嘅樣啊，又咁多。不如咁樣啦，你咁樣啦，你係咪叫佢連上嚟一齊對質啊？我同佢對啦。你佢連上嚟，你係咪叫佢連上嚟啊？個粉絲啊，我個粉絲啊，連上嚟啊！我粉絲，你等等我先吓，等下先。喂，小袁姐姐，係你好啊，姐姐你好，係你好啊，你好，嗰個金啊，我問你啊，我有邊度唔好啫？你個意思係咪想始亂終棄啊？係咪想劈低我唔認賬啊？我而家有咗3個月個 BB 啦，我咁大年紀懷孕懷 BB，你以為容易咩？阿金啊，金，你叫阿金啊？金啊，我叫阿金啊，係啊，我都知佢唔易噶啦。咁問題你呃我得雙1、2做咗2、3傷咗我喎。開頭你又話95年嘅，後來見咗面，我覺得你咁老，我問你到底係咪呃我？你話冇，即係為咗大家取得信任嘅基礎，你話你85年嘅喎。唉，後嚟我一睇你個身份證啊，76年㗎，大姐。咁你到底幾歲啊？邊個？姐姐，你到底幾歲啊？你呃咗阿金喎。76年啊，咁76年又點啫？咁開頭時我唔敢講真話，我係驚你嫌棄我年紀大啊嘛。但係收尾我哋咪喺埋一齊咯。人哋而家都同你孭咗啦，又有咗你個骨肉啦。咁你話叫我唔要個 BB，你係咪好殘忍、好有狠心啊你啊？你係咪咁狠心啊金？唉，其實咧我冇咁冤噶啦。你話開頭到尾你呃我啊，我睇你上邊唔知，唉，人哋話你係母女兩姊妹，你攞你個女個相片俾我睇。咁都唔所謂啦，咁你呃我2做咗2、3，我上嚟主持公道，大家唔好嘈。你等等我先啊，阿金啊，你等等先啊，做咩？主持公道，呢個姐姐你又唔啱啊！我先係金噶。還有咧，唔係，我想問呢位姐姐，你應該唔收禮金係咪？阿金啊，而家娶個老婆好唔容易嘅，如果佢唔收禮金，你啃咗佢啦，好啦，我落咪啦。係啊，唔係喎，俾咗8萬蚊禮金我㗎，要俾。哎呀，你8蚊啊你？係啊。唔係啊，阿姐姐要8萬蚊禮金啊？你真係發瘟咯！我要搵個18萬嘅先得，我落咪啦。就係咯，終於有 fans 都撐我啦。咁你95年，一時又話85年，實際你係76年。其實你都我睇啲新聞，你係75年嘅95+8，你大咗我12年啦。咁我都算咯。咁你個話離咗1次婚，但係我又發現我問下 check 下，你竟然離咗有過3段婚姻㗎，陰公，一不可二不可三，你有咗3段婚姻，你點解要呃我？咁你到底幾段婚姻嘅姐姐？我都係3次咁啦，第3次。咁你做乜結咁多次婚啊？我問你啊。
咁之前嗰啲男人對我唔好啊嘛，就咁咪嚟咯。哦，咁你個仔女㗎？又點啫？咁我咪照樣懷 BB， 照樣生仔。咁一開頭時唔敢講真話啊嘛。你聽唔聽得到佢講乜嘢啊？金，佢話我梗係聽到啦。年紀大又點啫？咪照樣可以生 BB， 照樣可以生仔啊！金，其實我覺得咧，年紀大啲都冇所謂嘅。問題你係當我傻佬嘅，你呃一、呃二、呃三，你開頭你同我講你有3條婚姻，我絕對好坦然。但係我逼咗你之後，你又話結咗2次，後來真係卓，你係有咗3次。同時啊，你咗2個仔1個女，我接受你又大共一時間又多咗2個仔，又有咗1個女，同時仲有咗4個孫喎。一唔小心我做老豆都未做啊，做咗公公咯，仲要我俾8萬禮金，你話我豆我冤冇？咁你點嘅姐姐？咁唔好咩？咁快就有人叫你做爺爺？我真係好無言啊！如果係我同你嘅，就算咧，我哋70、80歲有，我都唔所謂啦。但係講唔關我事嘅喎，我都要孭飛。你話我車遲啲可以買，而家仲要我買層樓，啊又要講我哋廣西人，應該有收入，又要我買車，又要我買房。好大佬點搞啊？你係呃咗我咁多次嘅，次次都係玩新搞新意思嘅。你俾咗好多驚喜，我都心啊七上八落咯，我都唔知下回又點喎。我所以而家我想同你攤牌咯，唔傾咯，我叫你落咗個價咯。哎呀，難搞咯真係。咁我而家咪同你有咗個 BB 咯，咁咪我哋個親生骨肉咯。咁你咪喺省城度同我哋買套房，等我哋兩仔乸住得安安心心、舒舒服服咯。嗰啲鄉下真係好住唔慣㗎，嗰啲人又污糟邋遢。咁如果你同我買咗房，我啲仔女先至放心我嫁俾你㗎嘛。咁你點啊？我原來係咁喎，我問你，你當時話你未結婚過，前提你未結婚，亦話係你95後，都算就退一步啦，我就86後都冇問題啦。咁你搞嚟搞你75後，咁我已經心已經傷到1、2再2、3，仲俾個經驗我，你已經1分唔算，2分仲3分。而家4分啊，4分啊，金啊！我都係4分噶咯，唔小心佢變咗黃老五我都唔知啊！你係死冇？唔係嘅金，你信佢啦，唔係你自己講啊，姐姐我都唔知講乜嘢啊！咁係咯，阿金，咁當時我係未結婚啊嘛，識你嗰時。識我至當日未結婚，你真係搞笑咯！你都3段婚姻，我都係頭一回噶喎，我係花姑娘上橋喎。哎呀，我唔想同你講啦，反正你嗰啲嘢呃我又呃我。同事啊，你上次我問你係咪只中意我一個噶？你話係，唔知唔知啊？你嗰日個手機唔小心，我睇到你同人哋傾偈，仲有3個麻甩佬追住你，你嗰邊又同我傾，又同我一齊同居，下邊又同人哋交搭搭，我都唔知我帶咗幾多頂綠帽啊！咁你到底有冇勾搭人哋啊，姐姐？你有冇勾搭啊？冇啊！咁你冇勾搭嘅，咁佢又話你同人哋傾偈嘅，咁你點解要同男人傾偈啊？異性朋友傾下偈，我又冇嗰個咩，同人哋嗰個咩又唔出咩鬼嗰樣，咁傾下偈，正常聊天傾偈啫嘛。咁佢有冇正常聊天啊？金啊，你咪誤會咗佢啊？點會啫？我當面語又好神化嘅，一嚟咗我又去陽台，又去洗手間沖住涼啊，陰公都跟啲麻甩佬傾偈，你話我點忍得到佢啊？咁你點啊，姐姐？點解你沖涼你都同人哋傾偈啊？人哋傾偈係同嗰啲粉絲練直播啫嘛。唔係嘅。唔係喎，係3個麻甩佬噶，我有證據喎。點啊？粉絲又練直播發瘟啊？咁上直播間，咁咪大家粉絲上去傾偈咯。我都唔知你傾乜鬼喎，大佬。如果咁樣嘅，咁開頭我就係你個粉絲啦。你呢個粉絲，所有粉絲都係紅白藍上啲麻甩佬嘅。
哎呀，我都係你粉絲喎，問題你以前冇關係就冇所謂啦，傾傾冇所謂。而家同我又同居，你又同人哋勾三搭四，你話我係咪帶咗綠帽咧？你到底有冇勾三搭四啊，姐姐？點解係咁用咁難聽嘅話啫？我咩勾三搭四啊？你係咪唔同嗰個女性傾偈啊？我以前你而家同我同居咯，你係咪你微信嗰度係咪一個女性都冇啊？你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哎呀，反正嚟講係成日同啲麻甩佬，我接受唔到噶啦。嗰邊又同我同居，下邊又咪成日同嗰啲姣鬥士嗰啲姣婆傾偈。咁你有冇同嗰啲人傾偈㗎，阿金？冇啊，我同我冇咁樣啊，我一心一意諗住對佢嘅，知唔知佢大話連篇嘅，天上嘅月亮都呃得落嚟嘅。我同樣見到你喺嗰度咿泣泣。咁你到底有冇啊金啊？你有冇始亂終棄啊？冇啊，只不過佢呃到我傷咗我心啊嘛，我對佢負責都冇所謂，對佢仔女又負埋責，對佢孫都負埋責。大佬，我真係粗分㗎，我而家就一唔小心做咗公公咯。仲有啊，佢個孫啊上幼兒園，佢話冇夠錢，我都冇所謂啦，贊助咗佢成千蚊。咁後嚟又講話，依家點喎，經濟困難喎，問我仲有冇？咁大佬啊，我呢個無底洞嚟嘅喎。咁你點樣㗎？你都未結婚，你問啲孫嚟攞生活費喎，阿姐姐。咁都同成為一家人咯，同佢仔都有埋咯，咁唔通俾啲錢我啲孫讀書唔好應該咩？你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倒數第一咪。喂。啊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你叫啲 fans 同我評評你啦。哎呀，我食屎貓咁啊！姐姐同我揸下主意啦。點評你啊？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係咪我啊？係啊，你講下嘢啊！我話呢個姐姐唔好欺負人哋啦，你自己結咗3次婚啦，你仲想呃人哋？哇！咁我而家仔都同佢有埋咯，你叫我點？咁你第一次見人哋嗰時，點解你唔老實啲講你自己嘅結過3次婚啊？點解你仲話你？咁我作為義佢啊嘛，驚佢嫌仲要收人哋8萬蚊嘅禮金，你有冇面皮厚啲啊？咁當時係佢講俾我噶嘛，仲要買大送幾喎你？又孫又仔又女，哇！真係阿金，你自己諗清楚啦。就係咯，終於我得個人理解我咯。唉，嗰段時間我一直失眠啊，呢個友仔啊，呃一又呃二又呃三，搞到我又唔得個好飯，所以我而家鬱抑鬱到。你好啊，小白，你好啊。呢個靚女，你係咪呃錢㗎？有乜理由人哋幫你養先啊？唔通結個婚就唔可以有禮金嘅咩？我唔係呃錢㗎，我仔都同佢有埋咯，點樣講得我？咁你有仔點知你個咩仔啊？你生出嚟先係仔啊！你都未生，你咪呃人啊！你真係咁啊你！哎呀，真係陰鬼公喎，76年喎，都仲有仔生嘅咩？冇可能嘅。哇！咁你叫我而家點啫？仔都有埋幾個月咯。直情喺度呃錢喎，撈你養先喎，有乜理由撈你養先啊？親先都唔養啦，唔好話唔係人哋個先。唔係啊，我想問下嗰位姐姐啊，你個妝點樣化？你教我化妝。佢係乜嘢？喂啊，姐姐啊，你保養得好好嘅咩？你點化妝嘅？你教下我咧。唉，有乜嘢化唔化啊？咁平時咪保養好啲咯。你用咩護膚品㗎？我用大寶咋。咁我又係用大寶咯。咁你呢個呢個唔係啊，佢啊，其實咧平時咧就扮嫩嘅，我發覺成個面打住好似屋企啊個牆打個底都未有咁厚。唉，一射到裝你成個，哎呀，我點講啊？一個天上人間，一個人間地獄。唉，我都諗住，唉，穿住3條就得啦。
咁點知喎？你一而再就而扯住咁呃我喎，你當我係傻仔，係我係傻少少嘛？咁你接二連三咁，我養你仔又養埋你孫，又要賣房又買車，哎呀，所以講，我哋廣西人都講咯，你一個個嚟講啊，今日唔好咁激動啊，做咩你咁激動？我講多個咩啊？阿心姐俾我講多句，俾我講多句。你講。金，你要話真係金啦，恭喜你添丁又發財啦！死！哎呀，好衰噶，咁樣去諷刺。唔係，我而家好似食咗個屎貓咁啊！我想我唔得啊你。屎貓，咁有邊個知道我幫你。咁你聽聽阿心姐講嘢啦，金。嗱，你哋唔好嘈，姐姐，你而家有咗幾多個月？3個月咯。有3個月係咪啊？係確定啦嘛，係嘛？係啊。好，嗱，停咯喎，阿金，我想問你，你而家如果係你嘅親生仔，阿姐姐話我唔使買屋唔使成嘅，你肯唔肯結婚？阿金，如果係初心嚟講，即係佢年紀大少少，呃我1次2次我都冇所謂，我都會認咗呢份錢。而家我問你阿金，而家阿姐姐話我唔買屋啦，唔買車啦，可以跟你翻去屋企過日子，你肯唔肯同佢結婚？我覺得都可以啦，傾。不過我要求佢要同你馬甩佬斷咗關係啊。OK 得啦，我都唔知係咪我㗎。OK 得啦，嗱姐姐，我而家同你講，你有咗3個月係嘛？咁啊過多1個月到，你就同阿金去驗，同阿金哥去加好驗到係金哥嘅，係金哥喎驗到。咁你就同阿金哥翻屋企過日子，你唔好要求人哋買屋俾你啦。但係驗到唔係金哥嘅咧，邊個唔使結婚，唔使婚禮，唔使買車，唔使買樓嘅啫。姐姐，我而家同你講，姐姐而家我同你講，首先而家要解決嘅個肚係咪阿金哥嘅先？你同阿金哥去加好驗一驗就得㗎啦。係阿金哥嘅，咁啊再同你傾，好唔好？而家傾乜嘢都冇用，好唔好？姐姐。我咁講100%係佢嘅，唔係你講，姐姐，唔係你講，唔係你講，唔係嘅，姐姐你聽我講，唔係你講，你要俾個證據啊金哥，咁你同阿金哥去加好，你話俾人聽，嗰啲加好八大怪就會幫你噶啦，好唔好啊金哥？同阿姐姐去八大怪嗰度試驗一驗，加好驗一驗個 DNA， 睇下入邊嗰個係咪你嘅先，好唔好金哥？咁啊？哎呀，我係咁嘅意思。如果講大家有初心嘅有得傾，問題而家佢提咗好多過分嘅要求，我又唔知嘅。聽我講，而家俾個意見你金哥，你同阿姐姐去加好，去八大怪嗰度驗下個肚係咪你嘅先，驗到係你，你唔好嘈住啊姐姐，我幫緊你啊！嗱，驗到係你嘅，咁你同阿姐姐傾啦。一係就跟你翻屋企過日子。如果佢要買車買樓嘅咧，就唔好意思啦，我冇咁嘅能力。咁你肯唔肯跟我？咁你同佢講。嗱，姐姐而家同你講，驗到係金哥嘅，阿金哥冇本事，冇咁嘅能力買車買樓，你嫁唔嫁？唔想嘅。唔想咪點啊？個肚嗰個。呢個姐姐話乜嘢啊？唔想。咩唔想啊？驗到係阿金哥冇車冇樓，佢唔嫁。點住啊？點嫁？住邊度啊？咁你而家你唔好理點嫁，而家你嫁唔嫁？阿哥哥而家就係冇乜能力㗎啦，買唔到車買唔到樓俾你，你嫁唔嫁？佢可以揾佢爸爸媽媽㗎嘛？你冇理人爸爸媽媽點解要俾到啲老人家負擔啫？而家阿金哥就係我娶老婆，我冇錢買車買樓，你嫁唔嫁俾我？你嫁唔嫁？唔通佢爸爸媽媽拐咗咩？攤咗咩？再講下人生嗰句，我交要同你嚟㗎啦。唔好嘈金哥，你口咁毒嘅。嗱，姐姐，如果你係咁樣嘅咧，我教阿金哥攞翻嚟100萬蚊。點解要我老人家俾錢你啊？你嫁唔嫁柒走啦？你就要傷金邊㗎？佢娶新抱喎。你嫁唔嫁？就咁講啦。如果佢唔買車唔買樓，你嫁唔嫁？冇俾㗎啦。姐姐。係。喺度聽唔到我講嘢咩？小遠聽到啊，咁佢唔應人嘅。聽到新姐。嗱，金哥講到明啊，侵啦！我懷疑佢有冇肚，個肚有冇都未知啊！同佢去八大瓜嗰度算驗下。
可以啊，你唔好咁動啊，咁動西啊你，定閪啊！所有嘅錢都要佢出，明唔明啊？如果係你嘅，真係明呃你嘅咋佢？如果驗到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得明啊？有道理啊，我都接受呢個調解。問題叫冇聲啊，算咩？佢講緊啊，呢個哥哥，我聽唔到你講嘢啊！呢個哥哥，點解會聽唔到嘅？嗱，我閉咗你，再開翻個咪啦。哦，聽唔到我講嘢啊？呢個哥哥聽到啊，做咩聽唔到啊？你聽唔聽到佢講嘢啊？阿金個女朋友，我聽到㗎。我願意同佢聽唔到啊？咪聽唔到啊？但係所有嘅錢、所有嘅費用都係要佢出。如果驗到係佢嘅話，嗱，呢個姐姐你唔好講住先啦，呢個姐姐你唔好講住先。啊，你呢個講哥哥頭先嗰個三姐同你講嘅嗰啲嘢，你有冇聽明？講點聽明啊？咁佢講話唔咩？係呢個哥哥好似聽唔到我哋講嘢咁嘅。哥哥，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啊？我聽到㗎，我一直收緊㗎。你個霹靂小蛙，你又出聲啊？我出聲哈。嗱，呢位哥哥，呢個女人呢，佢有冇個餡，有冇西瓜？未必。佢呢個好多呢啲咁嘅人呢，係攞個西瓜，其實嗰個肚係空嘅。如果正剛才嗰個姊妹講，最好去加好去鹽。呢個女人如果揾你老婆呢，佢唔係同你過日子嘅，佢呢個係吸咩血鬼嘅，極度自私嘅，佢唔會對你阿媽好嘅。如果係真正係同你過日子嘅，佢唔會咁樣要吸你父母嘅血汗錢，而且佢就係想坐享其成，到咗手啦。佢就一腳引開你又撩哥噶啦，呢種女人做老婆唔要得。喂，啊，我收到，多謝姐姐嘅指教啊！你唔好理佢，嗱，阿靚仔，你話你就係堅持自己原則，我冇能力，父母嘅有冇你亦唔知，你就話佢要求嘅條件我唔到，佢話肚裏邊有個小西瓜。冇問題，佢呢啲人呢，佢唔單止你男人嘅，我實得多，我喺各個平台你可以查，我小蛙子。哇，咁犀利！佢呢種人呢，唔單止你一個男人，佢好多男人嘅。啊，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嘅？係咪佢啊？想揾你係老實人，做水魚，做接盤俠嘅啫。靚你驚嘅，佢夠種嘅，係有種嘅，佢生出嚟。驗係你嘅，你養冇問題。佢加個肚時意否有小西瓜唔知，佢多數都係攞個肚嚟要挾嘅啫。你唔使驚㗎，靚仔，就企住你嘅原則就得啦。你呢個女人係極度自私嘅，做老婆呢個姐姐俾人卡咗落去啊！阿今日你個未來老婆卡咗落去，卡咗落去。今啊，係啊，就呢個金哥啊，唔係呢個金哥啊。你同呢個姐姐係幾？你同呢個姐姐幾時喺埋一齊啊？你同佢喺埋一齊幾耐啊？就而家計身都係4個月，3-4個月之前咯。3-4個月之前佢加3個月就係4個月，好重要嘅哥哥，金哥啊，好重要嘅3個月啊，就係4個月，好重要嘅。喂，倒數第一咪。你幾多個月識佢嘅？你自己有冇記清楚？識就識咗半年噶啦，咁3個月之前我約咗佢出嚟噶嘛。呢個重點嗱，你真正打啤牌係幾多個月前？好啦，哥哥，你話係3個月之前嘅係咪？你話3個月之前嘅間哥，咁咧嗰個姐姐嘅肚入邊如果有仔都唔係你嘅，明唔明啊？或者佢肚入邊都冇嘅。我都係咁諗噶啦。倒數第一咪嗰個係咪佢嚟噶個姐姐？一針嚟噶。唔係啊，倒數第一咪嗰個係咪阿金哥你個老婆啊？我具體唔記得咯，就應該我上次約佢出嚟，大家開房嗰時應該就係3個月前左右嘅。我但係佢具體唔記得。3個月前左右，咁你個肚入邊唔係你嘅，嗰個肚入邊有細蚊仔都唔係你嘅，唔使驚。嚟，重點唔好嘈，大家唔好嘈。嗱，你又講下啦。金，我想問下你係咪身高得1.6米？冇啊，我幾靚仔下㗎，我成1.7米嘅啫嘛，就係少少啫嘛。
咁啊，點解依家佢好似缺女人缺到咁嘅份上嘅？你係咪塊面好難睇嘅，生到成面掹雞豆皮啊，凹凸筒嗰啲啊？唔係，即係我自私咗少少啦嘛，我原來同佢傾得好有 feel 噶嘛，我喺好重感情，只不過我自閉咗。你答咗個問題，你唔好講咁多先。你啱啱答咗個問題，你係咪成面掹雞豆皮又凹凸筒嗰啲嘅？唔知㗎，都麻麻地咯。咁絕對對得上佢就冇問題㗎。即係等於係你塊面成塊面都係嗰啲掹雞豆皮啊、凹凸筒嗰啲啦，係咪？唔係，其實我真係有啲靚仔，只不過我係好自卑嘅啫，因為我基比較窮㗎嘛。咁一而再再而三咁錯過咗結婚年齡啫嘛，所以講我就好珍惜同佢個之間嘅啲感情，所以我退一、退二、退三，大佬而家唔係退三啊！你唔好嘈啦，你唔好嘈啦，我再問你啦，因為咧，我覺得你都好在乎你佢嘅嗱。首先嚟講咧，佢話佢95年嘅，實質上咧佢就係75年嘅，咁所以嘅話佢虛報咗20年，咁啊，你如果講真啦，如果智力正常嘅，喺呢一 part 都已經唔同佢傾噶啦，因為相差係一代人嘅。有時唔係啊，你聽我講，有時候咧一個男人啊對一個女人咧入咗心嘅話咧，好難嘅，可以包容晒睇唔到嘅缺點嘅。我話俾你知，佢啲毛係佢哪怕佢啲毛係白色，我都覺得佢係靚嘅。其實傾咗咁耐咧，我同你講，我都係覺得你有啲自欺欺人咯。真係㗎，呢個阿金，真係㗎，我覺得你係自欺欺人啦。因為啱啱阿平常心問咗你，佢話咧，如果個肚唔係你咁，你好似詐聽唔到咁樣嘅喎。你真係好似詐聽唔到咁樣喎。哥哥個肚係咪你啊？你自己覺得？我都唔知啊，只不過佢又搬咗嚟同我一齊住，即係大家同居咗大概3-4個月。我同你講完呢句，我有啲事啦，金哥，我覺得個肚咧唔一定係真嘅，你而家乜都唔好理，同佢去家好驗一驗先，好冇？但係你個老婆話100%係新生㗎。其實佢啱啱俾佢。其實佢啱啱答嘅問題咧，俾我咧覺得佢無論個肚係咪佢嘅，佢都會照啃咯。點㗎？更你其實佢上嚟唔係啊！你聽我講，其實佢上嚟佢係想傾嘅咋，佢都唔想要啲咩結果。我如果覺得如果你想撇佢用乜嘢啫，你就消失就得㗎啦。冇係問題，叫到我住埋一齊，而家又話要我啲親戚朋友面前。咁你可以走㗎嘛？你可以唔喺度住㗎嘛？你可以揾過份工㗎嘛？你消失咪得咯。佢識我屋㗎，佢識你屋咪由得佢咯？你父母都幾廿歲人，你啲父母都成60-70歲人啦。咁我都唔想佢屋企強衰我㗎，邊個老豆老母難堪㗎？金哥主要乜鬼堪啫？最多俾啲少少錢去醫院搞掂咗佢，仲要佢驗咗 DNA 先喎。因為啱啱佢你已經明確咁樣講，佢有3個男朋友㗎喎。係咯，所以我係咁嘅意思咯。去家號啦，嗱，金哥你聽下，聽唔聽就算啦。去家號驗一驗先。驗咗第一驗係咪有咗個肚，第二驗嗰個DNA 係咪你嘅？驗完先講嚇，金哥你聽得明就聽，聽唔明你就算啦。我落咪啊！我唔知佢肯唔肯啊！我唔知邊個係佢啊！嗱，呢個姐姐，不如你咁樣啦，你倒數第一咪，我連翻你上嚟好唔好？你試下倒數第一咪啊！阿金個女朋友，你可唔可以倒數第一咪？我連你。阿金嘅女朋友。你倒數第一咪，如果你匿名嘅，你聽過未啊？嗱，又有仔，又有幾個孫，然之後咧，佢要乜嘢啊？佢要8萬嘅禮金，然之後要買一間樓俾佢，又要買車喎！哇，你真係五張幾嘢喎？你聽過未啊？仲要嫁咗3嫁喎，即係佢已經有3層樓喎，應該。咁啊，啲女人呢個女人唔要得㗎啦，仲要。喂，小圓，你分分鐘攞到50萬禮金都得喎。我唔知啊，倒數第一咪係咪阿金個老婆啊？喂，小圓姐姐，係啊，你嗱，人哋問你啦。即係如果你嫁嘅話，你都係要開50萬啊，唔係蝕底都好交關啊！你最少要開50啊。有冇聽到我講嘢啊？聽到啊，婆婆講嘢啦。啱先講順口唔口啊！咁你講啦，你講啦。其實冇嘢講嘅，嗱，你咁啦，呢個金一係你取咗佢算，一係你消失啦，就得呢2條路嘅啫。我覺得你如果你係真係想撇佢，我覺得好簡單嘅啫。唔知點解喺你嗰度咁複雜嘅？咁第一佢到咗我同我住，識我屋企人，我擔心佢個媽嚟到跌翻我冇得擔心㗎，你父母幾廿歲人啦。
佢有3個男朋友，金哥啊，呢啲唔好重複講啊，金哥。嗱，你不如咁樣啦，阿金個老婆，你講講，阿金個女朋友，你講講，係。小圓姐姐，你要幫我主持公道啊！我唔係騙子嚟噶，我係你嘅10級燈牌噶。你等下你唔好打字先啊，發瘟你10級燈牌。啊，呢個阿金嘅女朋友，阿金嘅女朋友呢個姐姐仔，你唔好講住先啦，姐姐仔。嗱，頭先咧，你男朋友就講咗嘅，佢3個月前咧，3個月左右就約你去308嘅，但係頭先你講咧，你肚啊已經3個幾月嘅啦，係咪？咁就冇理由係佢噶，你都係做過媽媽嘅人咧，你都做埋媽媽，做埋媽媽嘅人咯，係咪？你肚係佢真係有都唔係佢嘅，知嘛？佢記錯咁樣同你講嘅咯，唔係我屈你嘅喎，係呢個姐姐你聽我講吓。係啊，呢啲係佢講嘅，你聽我講。金咪你到底點嘅金嫂，你聽我講埋先啦。你阿禮粉錢，你叫人哋未結婚嘅，你叫人哋金嫂金，你嘅屎忽係金嫂。我錯咗。俾我講兩句，俾我講兩句。你聽我講埋先啦，姐姐仔。嗱，呢個叫做霹靂小，你哋等下你個霹靂小萌娃，你講下啦。我講呢個叫阿金，呢個男嘅叫阿金嗬。呢個女人咧，佢去騷擾你父母咧，你直接叫你父母369報咩噶啦，報部門就得噶啦。而呢個女人絕對係滾友嚟嘅。阿小婉姐姐，如果你哋有姐姐你係咪滾友啊？小婉姐姐。叫佢哋你哋可以查啦，可以查呢個女人嗱，我同你講，你覺得你係個正經人嚟嘅咩？首先嚟講，你虛報年紀嗱，你聽我講，你虛報年紀咧，我從嚟都未有聽過虛報20年嘅喎，虛報20年喎。虛報年紀係在乎佢之嘛，我唔想失去。咁你喺個網上面傾2句就叫做在乎噶啦，傾2句説話又叫做在乎噶啦。如果你哋唔信我嘅，咪可以然之後你仲幾分喎？你同人哋講啊，你離咗1次喎，事實上你離咗3次嘅喎，而且你冇同人哋講有孫喎，你係有一紮孫喎。靚仔，佢係揾你6人嚟做調水魚㗎。呢個女人係嘛？一個過嚟，你要8萬嘅禮金，然之後你仲要車又要樓啊！我真係聽都未聽過。平常心都講咗啦，姐姐，其實你已經係50歲啦，51歲啦，你就嚟老過阿華哥噶啦。你不如算啦，如果阿金肯啃你嘅，你生咗個 BB 就咁同佢過日子算啦。你唔好又要禮金又要買屋啦，發瘟咩？佢阿小婉姐姐。佢呢個係純粹係滾友嚟㗎，你哋喺電腦度起佢個啦，仲花個地頭啊！我絕對講呢個女人係花個地頭。你正經人虛報年紀啊！你最多可以虛報幾年嘅啫。小燕姐姐50幾歲嘅啲人都早咗停水見天啦。嗱，你聽我講，50幾歲咁你有冇經期嚟㗎？你係夾硬有咗嘅，你點解仲未絕經㗎？有喎，我未絕經嘅喎。你到底係邊個？佢都搞唔清。佢3個月內講真啦，如果佢真係76年嘅話，佢有月經都係好正常嘅。係啊，76年好後生㗎咋。唔係啊，都唔係話我唔係話佢唔後生，因為7幾年嗰陣時咧，細個啲嘢都冇好多乜嘢食嘅，心田唔得㗎，邊度有可能7幾年、76年都仲有？我同你講，我大把姊妹都50歲做試管㗎，我唔係呃你。人哋60歲都仲可以生嘅。拿份錢我話俾你聽啦，嗱，我講條醫學常識俾你聽啦，好冇？45歲到55歲停經都係正常嘅，咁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我知係正常啊。咁咪咯，咁就做咩要懷疑我啫？唔係懷疑你啊，姐姐，係因為你嘅行為咧令到人哋唔可信啊！你一次又一次咁呃人哋，你又咩95啊到85啊到76啊定係75，然之後咧你又有2個仔1個女，然之後咧你仲加埋你4個孫屌。呢個係純粹係滾嚟，就係諗到同我有埋 BB 做乜嘢喎？阿金仔頓幾佢先係好啫。嗱，你呢個靚仔，我同你講下，你唔聽有一回事，你直情撇佢就得啦。呢個女人唔要得噶，呢個純粹係滾友嚟嘅，仲比地頭仲花。佢個底同佢講，阿金，我問你啊，你點解要同人哋有 BB 啊？
佢話咩嘛？落咗妝先見到佢。你點解好似泰迪公咁樣啊？金啊？咁咪咯。咁我諗住我本身我經濟又唔好，我哋叫做好黐心，大家傾得嚟知心好友咁。咁你個傻咩仔？我又同日月同居咗一齊喎，我諗住對佢負責㗎，點知佢變本加厲，作我戇居，作我所願，所以我啊心煩咯。相係咪諗少而且同我你煩咩啫？你撇撇節節喺你面前，你想過橋抽板，你唔想負責任，攞埋咁多藉口嚟講。嗱，陳總我眼光係雪亮嘅喎，我擺事實講道理啫喎，所以我自己小賢姐你調解下，我覺得我都玩失蹤咯。你調乜鬼調啊？金陰公喎。嗱，你聽我講，你調乜鬼調啊？你擺到明，你都想啃噶啦，即係唔金你我都唔知你點個阿金你個閪仔。心咧佢個心又唔鋸，佢又食，但係咧佢食得個心又唔舒服，就係咁樣啦。即係夾硬唔啃啊！其實開頭我對佢好有好講嘅，我講個例你就知啦。我到叫 kiss 啊，個牙甩咗嚟又抽，我唔講啦。牙甩咗嚟叫我賠2000喎。你話我知而家啲錢，咁又借1000，借我有下萬。咁你有冇賠啊？你有冇賠啊？嗱，你諗下咁樣我梗係俾咗佢啦，我都忍咗嘅1、2再2、3噶啦。我咁老實嘅人我都唔想噶啦。唔係啊，咁你有冇賠啊？賠咗啦，佢話肯定賠咗啦。叫個孫讀書我又俾咗1000啦。呢個女人，阿姐姐我問你啦，咁點解你個肚唔係佢啊？都冇所謂啊！呢個男好似聽得出個肚唔係佢都冇所謂。我問你啊，你點解甩咗棚牙都要俾錢？女人可以決到咁嘅份上嘅。錢好貴噶嘛，我個牙好貴噶嘛，幾千蚊噶嘛。咁如果係咁跌咗，咁唔心痛唔肉赤嘅咩？喂，阿婆婆，姐姐唔好笑啊你笑乜嘢？你講你啲牙好貴，你應該呢個直播間係小圓最專業嘅，因為佢成棚牙都整過嘅，你問下佢啦。我係整唔係啊，我前邊嗰5隻咧，我整咗幾萬蚊嘅。咁咪咯，我50嗰幾隻係種上去嘅係咪啊？佢嗰啲鬆嘅套牙，佢唔係嘅，佢套上去嘅，應該係套上去嘅，因為我以前去食飯嘅時候咧，我都甩過棚牙出嚟嘅，喺前邊嗰幾隻。我係甩咗嘅，套上去唔係螺絲咁樣轉入去嘅。唔係啊，我係套咗上去嘅，已經甩咗出嚟嘅。我食下咧，我甩咗5隻牙出嚟，食下，我同人哋去相睇啊。中啦，我媽嗰啲就係中噶啦，我媽嗰啲有轉螺絲入去嘅。轉嗰啲好貴嘅，1萬蚊一隻嘅。種牙又唔同，唔係啊，我媽嗰啲係5000幾隻套牙又唔同。阿金，舊年整咗一棚牙出嚟，整咗3萬幾蚊。唔係啊，我係3萬幾蚊，因為有發炎啊。2000蚊咁都係小意思啦。唔係，你聽我講，我係咁樣嘅，我冇蝦人哋賠嘅。我當時咧，我喺石岐嗰度，喺石岐大福園，唔係大福園啊，百佳嗰度。我喺嗰度咧，我係去食飯咧，咁然之後咧，佢就點咗個好似係應該係喺嗰度啊，忘記咗喺邊度啦。然之後咧，嗰個伯父咧，佢就整個豆腐，整個菜，整個飯，又唔整肉喎，整到鬼咁多藉口。然之後咧，我硬唔知，我都忘記咗係叫咗排骨定係叫咗乜嘢食下，甩咗幾隻牙出嚟我。你有冇叫餐廳賠償啊？嗱，呢個女嘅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其實我講真嗰句啦，你啲牙咁臭，你最多係整烤瓷牙嘅啫。講真啦，烤瓷牙300-400蚊一隻，600蚊一隻。我哋啲全瓷嘅一半嘅都要2000幾，我整全瓷嘅有一隻，因為我有一隻蛀牙。你聽我講，我以前哼嘅會甩出嚟嘅係600蚊一隻嘅啫。咁咪咯，你哼嗰啲啊，烤瓷牙幾百蚊隻嘅咋？阿梁仔，你福福啊，呢個難衛生啊！3000蚊㗎，佢俾2000蚊都仲係少嚟啊！你嘥氣咧，你嗰啲係幾百蚊隻嘅咋，烤瓷啊！我唔係啊，我就唔明白點解你會烤瓷先會臭㗎咋？話俾你聽，全瓷唔會臭㗎。阿金啊，等下你唔好講 keep 某時某啊，佢違規啱先彈咗槍啊！你話絕嘴得㗎啦，我話俾你知啊！我即係點講咧？俾我講兩句，你講下。阿金，你聽咁多評論講，你唔好傻下 B 下。呢個女人係順便係滾友嘅。我唔知，我第一晚上嚟小院呢度，我刷過你嘅平台，我唔知你點切。如果喺其他平台，呢個女人其他主播絕對收佢皮，要佢還水嘅。呢個係純粹係滾嚟嘅。如果你哋有條件嘅，你可以起佢個底，因為我又係喺其他直播間有一個
一起佢個底之2個月喎，35次喎。308個，就唔好講其他。最關鍵啦，我好難忍嘅就，佢仲燒泥煙㗎，個口又臭，眼睛都係口又臭，佢食煙啊！其實燒煙，佢話佢食煙嘅，太多人，我想等你啲人。佢講燒煙啊，佢講燒煙咪佢食煙仔，食煙仔。今晚咧，我希望你能夠幫呢個金仔接公道，要佢回翻水。如果唔係呢個女人又去。佢手上肯定唔止呢個一個男嘅，呢個佢就係揾呢啲魚嚟捉噶啦。阿金啊，唔係阿姐姐啊，你能夠從1、2宗啊，以後咧唔好勾3搭4啊。咁而家識咗佢咯 ，BB 都有埋咯，又幾廿歲啦。一句到尾啦，嗱你咁樣啦，嗱你實際啲，大家唔好嘈，實際啲。你依家唔買樓唔買車，就咁樣同你結咗佢制唔制？如果唔制就算數啦。人哋都咁講啦，樓係要嘅，咁唔好啦。如果咁得啦，係啊，你講呢個金，你中意取就取啦，如果唔取你就算數啦。阿金，你聽唔聽到啊？金冇差嗰啖氣咁樣。我聽到啊，所以我要同佢分啊，跟住你跟住要分咗啊，我唔俾佢1、2個就要3我噶啦。嗱，你講啊，明明。咁個 BB 點算啊？金仔，你聽我講，你以後你今晚。最好啊，小婉姐姐幫到你，要佢回水，你就絕對唔能夠同呢個揸咩女噶啦，佢搲到你父母度吸埋你嘅血，而且大咁，唔係大都冇所謂，你情我願係嘛？而且你哋可以起佢個底，呢個渣女到處吸血鬼嚟嘅。嗱，阿姐姐，你有冇俾個錢佢啊？你就聽我講，我唔會分開你。呢個阿根哥啊，阿根哥，我哋男人同男人傾偈吓。啊，你講。嗱，依家呢個女嘅咧，就孫又老，有嘅，仔又有，女又有嘅。嗱，你做乜嘢咧？如果你同佢結埋婚咧，佢呢啲全部就俾你養嘅。你頭先都講咗啦。乜嘢嗰時假牙跌翻落嚟由你賠錢係咪？要你俾翻8萬蚊禮金俾佢。如果你娶咗佢翻嚟咧，你阿爸媽咧係咪又做佢奴隸嘅啦？係咪？你俾咗禮金嚟噶啲錢啊嗱，你要啲錢咧全部俾佢揦晒走嘅啦。你願意就娶佢啊？呢啲就係你嘅事。你而家咧，大家同你講咗咁多，你要娶佢或者唔娶佢，佢肚入邊如果係嗰個 BB。係你哋兩個係約生你辦嘅時間係啱嘅話，即時佢肚入邊有 BB， 我可以同你講都係唔係你嘅，有冇都係另外一回事。咁我而家問你啊，你有冇俾個禮金佢？有冇俾個錢佢？你俾咗佢8萬蚊，係聽到？你俾咗佢8萬蚊咧，你可以通過母驗起訴佢攞得翻嘅。阿奶粉子，你等等先。阿金，我問你有冇俾個錢佢啊？俾咗啦，叫話嗰個後嚟我叫佢翻水啦嘛，叫唔願翻。叫話你同我同邊咗咯，又有咗。起訴佢咯，俾咗幾錢？佢冇意起訴佢，俾咗8撇嘢啊！報369啦，報369，唔使報369，你去冇意起訴佢。阿姐姐係咪俾咗8萬蚊你？你而家又要求買屋係咪？係啊。嗱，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你哋唔好出聲住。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又有啲多嘅喎。如果個肚係佢嘅，咁都有啲多嘅喎。咁為咗佢個仔幸福啊嘛，咁佢個仔出世生咗出嚟都生活得好啲啊嘛。係佢個仔嚟嘅，大佬。你倒數第咩？你講。一句到尾啦，冇錯。即係我想問咧，阿金爺啊，即係我叫你金爺啦。咁你點確定阿姐姐個肚係你嘅？你有冇同佢一齊去驗過嗰個？呢個問題已經講咗啦，到時候會抽血咯。下邊呢個姐姐仔。唔係，即係佢有冇去，即係知道有咗嗰時咧，有冇去照個 B 超啲嘢？呢個問題講咗幾廿次啦，已經知道嘅，又唔係佢自己嘅。講事實啦。咁唔係佢自己有啲難搞咯。大家冇嘈，一句到尾。呢個女人我問你，你已經收咗人哋8萬蚊啦，依家咧呢個男人買唔到車，買唔到樓俾你，你願唔願意同佢結婚？就一句到尾。
反正我就係咁認為，如果我去家後嗰度鉗到嗰個 BB 真係佢嘅話咧，我就要照我嘅要求去做。要咩要求啊？要車要樓係咪？要車要樓嘛，因為已經俾咗8萬佢嘛，佢要車要樓。好啦，呢個男嘅你俾唔俾到車？俾唔俾到樓？你俾唔俾到車？俾唔俾到樓？冇，大家冇拖沓啦啲問題啦。係啦，俾唔俾得到啫？要車，但係房一定要有。呢個男嘅你俾唔俾到樓？佢就買唔起房咧，你俾冇佢就買唔嘈啦。起樓咧，又買唔起車咧，點算啊？冇嘈啦，佢就冇錢買樓，又冇錢買車。阿金你俾唔俾到阿金？你俾唔俾到樓？我都叫112，我打算唔俾噶啦，我要同佢分咗噶啦，我唔玩噶啦。咁你分你走就得噶啦，你起訴佢攞翻8萬蚊翻嚟啦。我仲係咯，你哋又未結婚。屌你都傻嘅，呢個真係傻仔嚟㗎，你落先啦，聽到我煩到鬼咁樣。嗱，阿金，佢其實佢而家係諗唔通嘅啫，佢驚住搞到佢父母亂七八糟嘅啫。阿金啊，呢個小朋友如果係你嘅，咁你點？歲人啦，佢夠膽上去咩？佢啲仔都唔會理佢啦。咁啊，唱衰佢啲仔去嗰啲工廠，唱衰佢嘅仔打工嗰啲地方啦。我擔心佢唱衰，唱日啲街坊喺度唱。咁啊，我老豆阿金啊，你聽我講，咁佢自己有仔女噶嘛，佢有孫噶嘛，你都可以去唱噶嘛。咁我咪變成一樣咁敗家咯，叫不仁，我又唔想不義。咁你想點啊？如果咁樣嘅話，咁你姐姐先包佢啦。喂，小賢佢講晒咧，佢話佢不仁，佢唔想不義，咁你咪娶咗佢咯。咪係咯，你好激氣啊真係。我想就同佢買房咯，我要同佢分咯。阿金啊，阿金，其實你係咪想要個後代啫？你老實講啦。都係有少少咯。有少少你睇唔到啲嘢俾人哋。你仲連上嚟做乜嘢？你咪買咯。咪咯，你娶咗佢啦。嗱，我一上嚟，我睇穿咗佢啦。佢其實佢唔想出屋，佢買唔起屋，買唔起車，而家咧佢就咬死佢就想要呢個姐姐。唔係啊，小賢你冇聽到佢講，佢話佢依家想買樓啦。你到底買唔買咁？想買樓，冇買。我意思話，如果阿個兩個。大家而家叫112，大家冇有信任基礎咯，咁嘅落咗個小西家，我俾翻啲個營養費俾佢，大家有個好聚好散。第二就真正叫做跟我嘅，我就前提第一要驗過個 DNA 係咪我嘅，係我嘅。如果佢咪強迫我講話又買車又買房，佢願意同我一齊過嘅，大家就一齊過，否則話大家就 say goodbye 咯。嗱，咁你都講到好明顯啊！屌，呢個阿金個女朋友，你覺得點啊？落咗去啦佢。我同你講，呢八皮嘢咧，如果你屋企好艱難嘅咧，你一定要追翻嚟。因為呢個 Q 娃咧，佢講得啱嘅。呢個姐姐咧，佢應該係一個比較複雜嘅女人嚟嘅。即係就算佢同埋你喺埋一齊都好，你可能只有一個後代嘅啫。咁你後邊咧，佢肯定啊！如果你冇咁樣嘅金錢咧，你注定係勾三搭四嘅。你注定你個老婆會勾三搭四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佢有4個孫，佢有2個仔。你後邊條路我唔知道你點走，因為你嘅咩啊？個女人落咗去啊！個女人應該走咗噶啦。阿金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阿金，嗱，你聽我講唔通噶。阿金，你聽我講，佢已經咬實咗啦。佢咬實咗，佢話佢去嗰度咧，去醫院驗過個肚係你嘅話，就要你買樓買車俾佢結婚。佢可以退一步唔要車，但係樓一定要。咁你依家你點樣？嗱，佢依家係佢開出嘅底線嚟噶啦。你講你嘅底，但係話俾你知喎，你等下我先。但係我同你講明先。直接講你執唔執行到就得噶啦。但係我同你講喎，阿金，你諗，如果你夾硬同呢個女人喺埋一齊嘅，冇得但係嘅，佢十下嘅，冇得但係嘅，你咁我都要講明俾佢知。如果你同呢個女人喺埋一齊嘅，你滿足唔到佢目前條件嘅，佢會勾三，亦都會搭四，亦都會喺我直播間不斷揾好多個阿金。唔係啦，你好快又離婚啊佢。然之後你好快咧，你就會離某婚嘅啦。你先至30幾歲，你可以揾個正當人家嘅女仔。佢都話佢嗰塊面嗰啲粉批到好似牆咁。你起訴佢咧，攞翻個白皮嘢啦。好嘅，多謝神仔嚟嘅。我同你講，你唔好連上嚟啦。喂，你下次唔好連上嚟啦，你實在太惡心啦你啊！你聽唔聽到啊？起訴佢攞翻個白皮嘢，咁如果真係你嘅，你俾翻相當嘅費用俾佢。如果你願意嘅，後邊唔好搞呢啲嘢啦，對得起良心就得啦。係啊。
知唔知啊，嬸仔？你聽唔聽到啊？金，如果你話你夾硬嘅，我就由得你錯落去。以後咧，你連上嚟嘅話，我由得你講九排俾啲人咧，話俾你知吓。咁多謝。我問你，你父母，我問你一句，你父母係咪生命垂危？依家急住抱孫？應該唔會啩？唔係，即係講佢哋都諗我早啲結婚，早啲生仔啦嘛。我知道噶，我知道農村人家係咁嘅。你係咪傻嘅啫？你真係你嘅腦啊！你真係喂，其實依家缺女人係咪缺到咁嘅份上嘅啫？真係我想問下你，即係缺到咁嘅份上，5張幾嘢係嘛？即係有幾個仔女，有幾個孫。我同你講啊，一針仲係年齡虛報20年嘅年齡可以虛報一代人嘅20年嘅。我同你講啊，之前有個人同我視頻啊，仲要樓，仲要8萬禮金嘅，我聽都未聽過啊！真係啊，聽乜鬼啊！我之前你聽我講，之前有個哥哥視咗頻嘅，佢話俾我知佢愛上咗一個50幾歲嘅，嗰個哥哥應該係30歲左右嘅。有冇人知道視咗頻嘅？視咗頻，然之後咧，好似係攞過佢個女朋友個相俾我睇過嘅。有冇人咧？有冇人？佢唔係佢個空間入邊有佢女朋友個相嘅，視過頻嘅同學應該有嘅嗰個哥哥。我教你啦，我教你，呢個金我教你，即係佢咧，佢打橫嚟，你又打橫嚟，你同佢講，你同我95年噶嘛，你同我講你95年噶嘛，你用你個女嘅相睇嚟同我相睇啊嘛，咁依家你將你個女嫁俾我咯，我唔介意你睇過係咪？天道酬勤。我唔介意你個女2分嘅3分我都唔介意嘅，你咪同佢講咯。當時嗰個後生仔就話俾我知，佢個女朋友靚過我100倍，你哋應該聽過嘅。然之後打開之後咧，佢個女朋友咧就係一個50幾歲嘅姐姐嚟嘅啫。我冇聽過。即係佢仲要話靚過你啊？咁樣嚟侮辱你、羞辱你啊？佢已經開咗視頻啦，同我個男嘅。即係一個50幾歲嘅女人，佢話靚過你，咁佢咁樣明目張膽嚟羞辱你啊！直接連個咪啦，激到我半死啊！你問佢雙眼咧係盲咗定係生咗乜嘢啊？雙眼。總之佢就話靚過你100倍。話內障。嗰個後生仔啊，激到你死啊！真係入過嚟啦，嗱個個人都記得噶啦，應該。所以我可能以前未上你嘅直播間，可能啊。唉，激到你死啊！我當時激到嘔血，我話俾你知，阿金咧都係咁樣嘅人嚟嘅金。阿婆婆係咪上咗嚟啊？婆婆冇啊，倒數第1位嗰個係邊個嚟噶？係啊，連阿小圓呢個直播間係一個奇葩嘅直播間嚟嘅。之前有個男嘅嚟虛歲虛咗20年，依家嚟咧就係報網戀嗰個咧就虛報咗一代人20年。你激到你死啊！係啊，即係如果你虛咧，你虛幾年，其實都係正常噶，係嘛？你講個大話係嘛？呢個朋友仔話嗱，呢個朋友仔佢科普嗰個真係科普嗰個假牙係咪啊？你倒數第1位，倒數第1位。係啊，阿金啊，你個朋友係啊，聽到啊，金啊，可能你後生啊，你唔知道假牙係咩事啊？假牙咧，你咧可能佢會跌噶，不過咧佢一掛翻上去咧唔使2000蚊噶，就係咁攞隻手執翻去放翻個口度噶咋。唔係啊，佢要知唔知啊？唔係啊，你聽我講，我甩過嘅要唔係啊，要膠水黐噶。唔係，佢同你唔同啊！你知唔知？你唔係甩牙，佢阿婆嗰啲係甩牙嚟噶啦，已經係。唔係，如果佢係瓷牙嘅話咧，佢黐咗落去咧，佢甩咗出嚟咧，佢黑色好臭噶啦。你問一問阿金，佢係咪一個假牙嚟嘅？應該係假牙嚟噶啦。如果假牙，佢係會跌落嚟噶，所以咧，唉，真係冤枉啦！呢個金你到底點嘅？你個女朋友拍牙？其實你諗都諗到啦，佢冇可能佢都冇晒噶啦。佢會消費貴嘅，呢個冇理由會消費貴啦。小圓啊，你估佢係你唔好咁諗啦。你諗得太簡單，你哋後生。唔係，我當時我真係甩咗棚牙出嚟，甩咗5隻噶。你知唔知？明阿金，你可能俾人呃咗阿金。唔同噶嗰啲係。所以我覺得心情好話平衡咯，所以係咪提出要同結婚咯？嗱，阿金，嗱，我同你講，即係我自己嘅建議咧，就建議你追翻個白皮嘢。手攞隻牙去食。你聽唔聽到啊？
聽到聽到。你一定要攞翻個白皮嘢，我同你講，攞翻個白皮嘢，你俾如果真係你嘅，佢俾你養嘅，你攞去養啦；唔俾你養嘅，佢唔要嘅，你自己咧就俾翻咁上下啊，對得住天地良心就得啦。因為呢個姐姐仔咧係應該唔止，我睇下先。其實好麻煩嘅，小圓你聽我講啦，呢個女人食煙嘅，即係佢唔係話人哋嗰啲生活作息好嗰啲人嚟嘅，所以佢生出嚟嗰啲都唔知點講咁大年紀，係嘛？所以我都好難受啊！呢個霹靂嬌娃都知道啦，摸清摸楚佢嘅底啊！你諗到未啊？金，你呢個姐姐叫佢唔好連上嚟啦，放你落去啊！金。好，多謝小圓姐姐，我心裏終於舒服啲啦。如果你太難受，你娶咗佢啦吓！你太難受，你俾人呃到底褲都冇嘅時候，你唔好上嚟啦。係啊，因為我覺得你上嚟你都好似有啲箍煲咁樣嘅，我都唔識講你。你真係覺得屎難食，但係你仲要食屎嗰種人嚟嘅就係啦。唔好啦，唔好講啦，其實佢都難受。小圓姐姐啦嘛，小圓姐姐咁善解人意，又識做調解。唔好講，其實唔係我嚇，我只係提供一個平台嘅啫。其實咧，我哋直播間嘅評論員咧，同埋打字嘅一啲人咧，先至犀利。真係嘅。頭先咧，阿平常心喺度講嘅時候話佢叫佢檢驗佢，睇下係唔係佢最作決定，好似當聽唔到咁，唔知係咪佢真係聽唔到定假聽唔到嘅？人哋都已經講咗啦，放你落去阿金，送首歌俾你好唔好啊金？好多謝。你中意聽咩歌啊金啊？唔好連上嚟啦嚇，想打餐你啊，係咁啦。以後連上嚟見你一話打你一鑊啊！整首一生不變啊！再見啊金啊！放個忘情水好過啦。